咁啊，天海冥三星就講完啦。咁喺好多朋友就問啊，喺澳洲咧九運對佢哋有咩影響嘅？大家都知道啦，澳洲啊喺赤道以南嘅，而且喺澳洲買房，好多人都同我講咧，佢哋揀房咧係揀坐南向北嘅，因為北邊咧就入照嘅時間咧就比較長。嗱，冇錯。只有北邊先係向陽，同北半球相反嘅。咁所以咧喺澳洲買房咧，佢哋就優先揀坐南向北，就同我哋咧喺北半球咧就啱好調轉過嚟。房價咧依然都係坐南向北嘅咧就偏貴啲嘅，同樣嘅呢個地段啊。係冇錯。咁無非都係向北就向陽採陽，時間較長。你上次同我講過之後咧，我都有了解過。咁有啲咧就會向東啦，咁有啲係向西啦。係。咁尤其係我哋華人嚇，我哋華人揀房咧，就喺澳洲咧，通常咧就係揀咧坐南向北嘅，咁啊採陽光。華人中意晾衫啊嘛。如果喺北半球嚟講啦，我哋揀到向南朝向嘅房屋，咁佢個花園入邊咧，個綠化係會生得好啲嘅。就算你去到澳洲南半球你始終都係要揾翻啲向。唔知會唔會呢個原因啦？咁澳洲未來進入20年嘅九運嘅時候，澳洲嘅經濟會出現一個質嘅一個提升，澳幣會唔會喺呢20年都會成為一個強勢貨幣呢？我哋可以拭目以待啦。其實我覺得佢好唔好咧？佢經歷呢幾年入九運，世界咁多嘅事情，咁多唔好嘅氣候啦，佢都能夠企得咁穩。你睇佢嘅房價，你就已經知道佢個貨幣得唔得啦。第二點咧就因為英聯邦嘅國家咧，依家嘅房價係最穩陣。但係咧，佢唯一唔同咧就係咧，你有冇發覺咧？我哋依家嗰啲官場大佬啊，個個啲頭髮咧都係咁樣由左向右撥嘅。咁依個咧其實咧就有兩個原因嘅。第一咧就原來咧人嗰個髮轉咧就多數都係順時針嘅，順時針係好過逆時針嘅。咁啊自然要由左往右撥啦。咁原來咧喺風水上邊咧，佢有一樣嘢可以接到佢哋自己嘅家山祖墳向南、向東南或者向西南嘅氣。咁因為呢個位置咧，如果喺北半球你去望南邊嘅時候咧，個太陽咧係喺你嘅左邊啦、左前方啦，跟住到前方，再到右前方咁樣嚟落噶嘛，由東往西啊嘛。咁但係咧，如果係望北向陽咁計咧，佢個太陽就變咗喺右手出嚟噶咯喎。但係都係喺東邊喎。都係喺東邊，所以喺澳洲咧就會有一個有趣嘅現象。我哋左青龍右白虎，到咗澳洲就變成右青龍左白虎啦。青龍就肯定唔會變噶啦，就變咗喺所謂嘅西邊咯。咁我就南半球個八字咧，你都睇過我運程書，我應該係18年定係17年嗰陣時咧就寫過出嚟噶啦。咁咧原來咧點解南半球嘅八字算唔準咧？因為南半球有南半球嘅曆法，因為北半球嘅冬天，南半球就係夏天啊嘛。南半球嘅冬天，北半球就係夏天啊嘛。咁所以你個月令咧個溫度就已經完全搞亂晒啦。冇錯啦，係。咁所以咧，我喺嗰一年咧就研究咗一個方法，就發表咗一半嘅學術，就係原來北半球嘅八字擇命我就可以根據呢個月將個月令調轉，去幫啲客人去算命，同埋去擇日破腹產嘅。咁但係啦，當然啦，呢個喺個時辰啦，嗰個天同埋個天干個月令嘅天干上邊咧，佢都係有一啲好巧妙嘅對調嘅。咁因為咧，原來咧北半球先至用黃道曆法，而南半球啱啱相反嘅呢個咧係叫黑道曆法。黑道呢個詞係嚟源於古籍咧，還是只係唔係我講嘅記憶？唔係我講嘅，係書上邊講。以前嘅古人都知道有南半球。因為咧，因為好簡單啦。
我係喺編輯每一年呢個通勝嘅時候咧，就去揾到呢個規律。我哋依家嘅通勝記錄出嚟嘅咧叫做黃道吉日啊嘛，所謂嘅。我哋要揾到呢一個吉日，佢一定就喺黃道入邊嘅。咁好啦，如果呢一日係黃道嘅吉日，佢就一定就黑道嘅，黑道就屬於凶日噶咯喎。對於北半球嚟講，係噃。咁所以咧，如果要幫南半球去寫一篇通勝嘅時候咧，你就要專門去揾黑道入邊嘅吉日。咁黑道入邊嘅吉日咧，喺北半球咧就一定係凶日嚟㗎啦。冇錯啦，係啦。佢係完全調轉咗嘅。非常有趣。嗱，咁啊，除咗澳洲之外咧，仲有一個地方就係香港啦。咁啊，香港門常開啦，而家進入咗九運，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會有啲咩有趣嘅地方？香港依家個政府大樓咧就叫做門常開，佢就望住北邊。不過咧咁樣講喎，向北咧始終都係偏財嚟嘅喎。咁但係你話要恢復到以前咁咧，我就覺得好難講啦。但係香港嘅風水咧，死就死其他地方嘅啫。即係你都知啦，呢幾年搞咗好多蛇形建築，就唔止一個嘅。咁我記得港珠澳大橋一開通嗰一年，即刻嘈交啦。咁其實港珠澳大橋起緊嗰陣時咧，港澳人就已經好嘈嘅，你會發覺。係咩原因咧？因為佢呢個40風水上邊睇40。你上學入邊都將人去變成動物咁樣嚟睇個性啦，因為唔同嘅生命形態就有唔同嘅性格啊嘛，動物同人一樣咁樣睇啊嘛。咁你一涉及到呢啲40，佢個靈性最高、最大影響力呢啲飛禽雞啊、鷹啊、龜啊、玄武蛇啊、老虎啊呢啲啦，咁佢嗰種天性嗰種方位嗰啲性格咧係會比較一定會放大影響，因為呢個所謂嘅五毒日咧，係咪都係喺端午節嘅？咁端午節咧，呢個五毒日咧就要去戒淫戒色咁樣噶嘛，係咪？因為咧原來天氣越熱嘅時候咧，就最適合菌蟲去生長嘅、繁殖嘅。咁所以咧，原來咧南懷子你應該知啦，我好多作品入邊都有提到佢噶嘛。呢個淮南王咧，佢就真係犀利啦！佢就已經將呢個端午節呢個五火咧就講咗出嚟。因為所有嗰啲你都知啦，世界上好多嘅戰爭都係喺夏天火年火月嘅夏天挑起身㗎嘛。即係你好多問題冇錯啦。你好多問題要爆發咧，全部都係喺夏天㗎嘛。即係譬如我同你唔啱依家我係想揼你㗎啦。咁呢個時間咧，多數都係喺夏天發生，因為夏天火嘅時間係逆時針，佢會過得快啲。所以咧，2000年前呢個淮南王咧就講到咧，五者卒也。五其實就係五逆嘅喎。佢古人係咁樣去講喎，係一個逆反之意喎。佢係會覺得咧，呢個時候咧會有爆炸衝突，同埋咧佢會覺得啲人係會造反嘅喎。所以咧，呢個秦漢朝嗰陣時咧，佢究竟記錄咗幾多歷史咧？呢個真係冇人知道。佢唔知道秦始皇佢究竟唔知道佢消滅咗幾多書如果唔係佢冇咁多嘅歷史記載，佢點樣能夠去將呢啲定律喺2000年前寫出嚟咧？有道理。咁今日就差唔多啦。好嘅，咁多謝你，梓豪。